Hello，各位朋友，今日咧我嚟到咧我哋深圳嘅坪山區啊，嚟同大家介紹一個咧低總價嘅純住宅項目，亦都係我哋咧天建呢個開發商屬於深圳嘅國企咧打造嘅一個項目啦。166萬嘅總價就可以喺呢度咧買到一套咧純住宅3房，而且實用率咧去到100%。咁年前嗰啲舊貨咧已經全部賣晒㗎啦，終於等到佢新家推啦。同埋今次咧仲有一個全新嘅4房嘅戶型咧亮相，咁我哋即刻嚟咧拍俾大家睇下。總價166萬，咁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大家喺口岸過到嚟嘅話咧，可以搭地鐵啦，大約1個小時嘅時間啦。咁如果大家揸車過嚟或者係坐滴滴搭車過嚟嘅話咧，喺蓮塘口岸過嚟係最近㗎啦，36分鐘，即係半個小時左右就可以嚟到呢個位置㗎啦。咁而家即刻入去咧，同大家睇下嗰啲新嘅戶型啊！嗱，咁而家上到嚟咧，我哋瑞雲府咧，咁啊同大家睇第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個係76個平方嘅戶型啦，咁啊3房1衛嘅設計。嗱，咁從我哋門口入到嚟嘅話咧，呢一邊咧就會有一組咧非常之長嘅一個鞋櫃嘅位置咯。咁個收納量係相當好嘅。咁佢呢度做咗4扇門嘅設計啦，咁上下咧都提供到個收納空間喺呢度嘅。咁另外我哋右手邊呢個位咧就係佢廚房嘅空間嚟㗎啦。咁而家大部分嘅新嘅樓盤啦，咁個廚房嘅格局咧都係用呢一種開放式嘅廚房。咁亦都配咗個玻璃趟門啦，俾到大家使用啦。你有需要炒嘢嘅時間就可以將佢閂埋啦。咁係非常之好用嘅呢一種設計嚇。咁啊3件套啦，同埋櫥櫃啦，咁啊包括我哋嘅呢個抽油煙機、爐頭啦，同埋洗碗機咧，亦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咁有一扇明窗喺呢個位啦，咁仲有一個特大嘅星盤嚇。跟住我哋再去嘅話咧，就嚟到我哋餐廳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呢度就擺餐台喺度就啱好啦。咁同埋呢一邊咧，佢亦都設計咗個咧就係擺放咧我哋雪櫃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一個咧就係好大嘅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啦，喺呢個位嘅。咁啱好咧就可以放到落去啦。咁另外再嚟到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，開間咧就去到3.2米啦。咁啊非常之寬闊嘅一個開間。咁呢個單位只係76個平方啊。咁而且佢個實用率咧接近100%。咁所以可以做到個開間咧就比較寬闊嘅呢個位置。咁對出咧就係我哋露台啦。咁啊露台咧亦都好大嘅呢個露台啊。咁呢度亦都做咗個家政櫃啦。咁呢個就並唔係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嘅呢一種設計。咁啊對出呢個朝向咧係屬於我哋東南朝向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啊再嚟到入邊睇下我哋嘅房間佈局啦。咁啊總共有3個房間。咁呢度咧係第一個客房，咁呢間咧佢設計咗做兒童房啦。咁朝向同我哋客廳一樣嘅，呢個都係東南朝向，可以擺到雙人床啦。咁亦都可以做到嗰個梳妝台或者書台啦，側間仲可以做一組大衣櫃喺度咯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咯。咁啊3段式嘅一個分離啦。係啦，出邊洗手盤，咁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坐廁淋浴空間啦。咁對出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喺嗰個位置嘅。OK， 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個客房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呢間客房比頭先第一間客房咧會細些少，咁啊同樣地都可以擺到個雙人床嘅，亦都可以做到個衣櫃啦。OK， 跟住嚟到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。咁主人房咧就喺3間房裏邊咧屬於係最大嗰間嚟㗎啦。1.5米嘅雙人床啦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呢個效果啦。咁對出呢個飄窗位置咧，可以學佢咁樣啦，做翻個軟墊咧，有時可以坐喺度飲下嘢睇下風景都唔錯。咁呢一邊咧仲預留咗個空間俾大家做一個咧到頂嘅一個大衣櫃。咁呢個戶型咧喺呢個樓盤裏邊咧，屬於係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戶型，166萬嘅總價。咁啊首期咧只需要25萬嘅啫，月供咧每月每個月係5900蚊左右。咁喺深圳買純住宅嘅話咧，呢一個價錢咧係相當之平嘅。咁所以呢個樓盤亦都係賣得相當好啦。咁啊今次推出佢新嘅一棟嘅產品啦，所以特登再次過嚟拍俾大家睇。咁仲有其他大啲嘅戶型咧，而家繼續同大家去睇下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嚟到咧，我哋瑞雲府第2個戶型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89平方3房2衛嘅設計啦，同埋佢屬於一個大環廳嘅格局啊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經過我哋呢個裝甲門啦，咁後方咧佢呢個玄關位置咧，啱好咧就可以做一組鞋櫃喺呢度啦，而且個收納量係相當之好嘅。嗱，咁經過我哋嘅玄關啦，咁喺呢個過渡嘅位置啦，咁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就整咗啲咧擺飾物嘅架喺度咯。咁大家就可以做下一啲嘅展示啦。呢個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啊，按照翻你自己個喜好咧去設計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先嚟俾大家睇下成個咧大環廳嗰個環境啦。咁成個進深咧，佢去到5.5米嘅。咁而且咧，佢成個廳嗰個闊度咧都去到3.6米嘅。咁所以呢個廳嘅空間咧非常之好啊，非常之實用啊。咁啊，餐客廳咧屬於嗰種一體化嗰種設計啦。OK， 咁啊呢個餐廳咁靠近餐廳呢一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
咁廚房嘅空間亦都係相當之大㗎，咁啊 U 字形嘅一個佈局啦。咁由我哋嗰邊啦，左手邊有一個特大嘅星盤啦。咁上下嘅櫥櫃3件套咧，亦都包括我哋嘅洗碗機咧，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同埋呢個位置咧，亦都預留咗一個好大嘅空間俾你擺雪櫃。咁你可以擺一個咧比較大嘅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啦。跟住我哋再嚟睇下佢嗰個靜區佈局啦。咁首先就係洗手間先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工位啦。咁亦都係屬於嗰種3段式分離嘅設計啦。咁裏邊就係淋浴同埋坐廁嘅空間啦。咁第一個客房咧就靠近呢個我哋嘅工位隔離呢度咧，會有一個客房。咁呢度咧亦都係佈局咗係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啦。咁呢個空間可以擺到雙人床，可以做到一組咧到頂嘅大衣櫃。咁空間亦都係相當標準嘅一個客房嚟嘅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亦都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呢一邊咧我哋有第2個客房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佢所有嘅客房嘅空間亦都係非常之標準啦，全部都擺到雙人床，亦都可以做到衣櫃。OK， 咁我哋睇完呢2個客房之後咧，我哋同大家去睇下我哋嘅露台啦。咁亦都係呢個89平方呢個單位嘅一大嘅特色嚟嘅。咁啊，非常之長嘅一個露台啊。咁呢個露台嘅位置啦，亦都空間亦都係相當之 OK 嘅啦。咁啊，成個長度咧去到5.5米嘅長度，係啦。咁啊，好似佢咁樣啦，可以擺一啲健身嘅器材喺度啦，擺個健身單車啦。咁呢邊亦都可以設計下啦，做一個台喺度啦，大家坐喺度飲下嘢，睇下風景都唔錯嘅。OK， 咁而呢個露台咧，亦都連通咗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埋咧，最後嗰個主人套房嘅成個 design 係點樣樣咯。咁啊，經過呢個位置，我哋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嘅一個空間啦。嗱，咁首先佢係套房咧，我哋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主人套房裏邊嘅洗手間，咁亦都係屬於咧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嗱，咁啊，我嘅左手邊呢邊咧，佢就連通咗我哋頭先嗰個咧露台嘅位置啊。咁同埋呢一側咧，咁啊非常之大嘅一個飄窗位咯。咁大家可以咧自己設計下點樣去做啦。例如呢邊做翻個衣櫃咯，咁呢邊亦都可以做翻啲軟墊坐喺度飲下嘢嘅。咁同埋仲有一個位置咧，呢度咧原來係仲有一個露台嘅，有一個細露台喺呢度嘅。咁成個主人房咧，亦都係做到嗰種咧南北對流嗰種格局嘅。咁啊，包括佢嘅通風、採光都係非常之正嘅。而且咧呢個戶型個使用率係超過100%。咁而家呢個89個平方咧，講緊個總價咧係225萬嘅啫，首期34萬啦。咁啊，月供咧約莫係8000蚊左右一個月嘅。跟住仲有一個咧全新嘅一個4房嘅戶型，帶大家去睇埋。OK， 咁而家帶大家嚟睇啦，最大嘅呢一套啦。咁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亦都係首次開放俾大家參觀嘅。咁呢個屬於咧106個平方咧4房嘅設計。咁由我哋呢個裝甲門入咗嚟之後咧，呢個門口嘅位置啦，咁呢度已經有一個2.45米非常之長嘅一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啦。咁足足做咗5線嘅門啦。咁大家個收納空間，包括上邊嘅櫃啦，同埋下低嘅擺鞋嘅空間咧，亦都係相當之足夠嘅。咁4房嘅設計，由我哋嘅玄關呢度入咗嚟之後咧，呢度首先會有2間客房。咁呢個係第一間啦。咁呢個客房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標準嘅一個客房空間嚟嘅，可以擺到雙人床，做到衣櫃咯。跟住隔離呢一間咧。咁亦都係一間同我哋頭先第一間咧係一樣 size 嘅一個客房啦，咁通通都可以擺到雙人床，做到衣櫃嘅啦，亦都可以擺到我哋嘅書台。嗱，跟住再嚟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咧橫廳嘅空間。咁呢個橫廳咧，成個深度咧，即係個進深咧，就去到咧5.95米，接近一個6米嘅一個深度。咁而佢個闊度咧都接近4米噶啦。咁啊，實際嚟講咧係3.9米嘅一個闊度嘅開間啦。咁成個空間咧非常之正。呢一種咧亦都係屬於嗰種餐客廳一體嗰種設計啦。咁至於點樣 design 就睇大家自己喜歡啦嚇。咁而家就新嘅設計咧就都唔擺電視機噶啦。咁嗰邊就做咗成組嘅一個咧就係書櫃喺嗰邊啦。咁呢一種嘅設計咧，我覺得都幾好嘅，都唔錯啊。咁呢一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咯。咁對出有我哋嘅餐台啦。咁廚房嘅空間咧，亦都係一個咧 U 字形嘅佈局啦。咁見到我哋嘅櫥櫃啦，咁啊3件套包括洗碗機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啦。係啦，咁瑞雲府咧，佢呢個特大嘅星盤咧，我係非常之欣賞嘅，因為呢一種咧就係最實用嗰種嘅星盤嚟㗎啦。跟住右手邊咧，亦都預留咗個咧好大嘅空間咧，可以俾大家擺一個雪櫃嘅位置啦，就唔使擠出廳啦。OK， 咁啊，經過我哋嘅客廳啦，帶大家睇埋咧，我哋另外一個大亮點嘅一個超大嘅露台位置啦。嗱，咁呢個露台咧，我哋嘅深度咧，即係個闊度咧，就去到1.8米闊度嘅。咁另外一側咧會再比較闊啲啦，而佢個長度咧就去到5.4米嘅。咁好似佢咁樣啦，可以大家設計下，咁呢邊擺翻個家政櫃啦。
咁另外呢度咧就我頭先講嗰個深度比較闊啲啦，2.4米深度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就擺咗好多盆栽，咁如果大家中意種下嘢嘅話咧，亦都唔錯，或者坐喺度飲下茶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啊。跟住另外咧，帶大家睇埋佢另外嗰2個房啊，因為總共4個房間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第3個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咧就係客房之中，佢係屬於係最大嗰間嚟㗎啦。咁你甚至乎可以擺張2米嘅雙人床喺度，亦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呢一側咧仲可以做到衣櫃咯、書台咯，咁通通係夠空間擺你嘅家私嘅。咁洗手間咧亦都係比我哋頭先睇嗰2個戶型啦，都係會大好多嘅。咁成個空間感咧係提升晒嘅，因為佢係屬於新規戶型啊。咁106個平方咧，實用起上嚟咧係超過106個平方，即係超過100%嘅一個實用空間啦。咁而家就嚟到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係一個套房啦，呢一側會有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啦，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OK， 咁我哋嘅床咧，你呢度係擺咗張2米嘅一個雙人床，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咁佢屬於嗰種咧3面採光啊。咁第一面咧連同我哋嘅露台呢個位置啦。OK， 咁啊，另外呢一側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，仲要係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位置咯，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因為佢太長，咁大家可以設計下點樣做啊。咁啊，呢個樣板間呢邊就做咗個衣櫃咯。咁另外呢度亦都做咗啲軟墊啦，可以坐喺度飲下嘢、睇下風景啦。咁仲有一個空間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呢個係屬於我哋叫設備平台啦。啊，你亦都可以理解為一個生活露台嘅位啦。咁呢個位啦，打開之後啦，咁成間房係直接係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效果嘅。咁你打開晒2邊窗咧，個通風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呢一種嘅4房106個平方，而家講緊總價咧280萬起步。咁首期1.5成咧係42萬嘅首期，月供咧每個月約莫係1萬蚊左右嘅啫。嗱，跟住落去咧，同大家做翻少少嘅總結啦。嗱，咁我哋示範單位就同大家啱啱就參觀完啦。咁今次有一個最新嘅一個咧，就係4房嘅戶型推出啦。呢個係106個平方，咁我就覺得佢嘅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啦，因為 over 咗100%嘅實用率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新規樓盤嘅一大嘅一個優點啦。咁啊，睇完之後咧，我先同大家講講呢個樓盤嗰個缺點先。嗱，166萬嘅總價啦，如果喺深圳買得到純住宅嘅話咧，基本上就係屬於一啲比較外圍一啲嘅區域咯。咁呢個都比較肯定噶啦，因為以我哋嘅中心區去計啦，包括福田路或者南山區啦，咁就呢個價錢極其量啦，可能只係買到一啲嘅公寓嘅單位，比較細少少嘅戶型啦。咁而家呢一個樓盤屬於係屏山區，咁暫時咧呢個樓盤周邊嘅商業配套咧係欠奉嘅，即係一啲大型嘅商場啦，咁可能大家都要搭車或者坐地鐵咧先至去得到啦。咁步行嘅距離範圍內咧，暫時係冇嘅。咁呢個一大嘅一個缺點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個地鐵站嘅距離咧，亦都係有一段距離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去到最近嘅錦龍地鐵站14號線嗰個咧，咁就需要1.2公里啦呢一個距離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大家要坐車咧先至去得到啦。咁由我哋嘅坐地鐵翻到我哋嘅口岸嘅話咧，咁啊全程大概1個小時，係啦。跟住再嚟同大家講講呢個樓盤嗰個優點啦。咁第一個優點即係我哋頭先講嗰個佢實用率超過100%，因為佢係屬於嗰種新規戶型啊。係啦，咁第二樣嘢當然亦都係佢嗰個性價比啦。166萬呢個價錢咧喺深圳比較難買到一啲嘅純住宅單位，而且咧而家呢個樓盤咧166萬可以買到個3房，咁啊全新嘅新規實用率100%啦。咁除咗實用率之外咧，新規戶型裏邊咧佢包括佢園林設計啊，咁成個家居戶型設計上邊咧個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呢一種，咁亦都係最新嘅一種啦，嚟緊亦都係最主流嘅一種產品嚟㗎啦。係啦，咁以前嗰啲樓盤就7成8成到嘅上率啦，咁而家呢啲就去到100%。咁如果大家唔想嚟喺大灣區，唔想買到太遠，唔想買到中山、珠海或者惠州，想喺深圳買一個純住宅嘅話咧，又想用一個低總價入手嘅話咧，呢個樓盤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。咁佢亦都係我哋嘅國企啦，天建呢個開發商咧就全程咧去打造啦，參與呢一個樓盤嘅。OK， 咁啊，另外咧就係佢而家周邊嘅配套啦。咁首先就係佢呢個樓盤會有3000方嘅商業啦，自帶嘅一個商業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嘅步行距離範圍內啦，咁啊10分鐘至10零分鐘度啦，咁會有一個佳華沙湖廣場啦，嗰度有一個8萬平方米嘅一個商場。咁啊，今年內咧亦都會咧就招商營業噶啦。咁大型少少嘅商場咧，搭1個地鐵站啦，去到屏山圍有益田假日世界啦，或者搭4個地鐵站啦，就去到我哋大運嗰邊。咁嗰邊有我哋嘅星河 Coco Park 啦，咁呢啲就比較大型一啲嘅商場啦。
咁啊比較簡單嘅方法咧，翻到我哋口岸啦。咁如果揸車嘅朋友可能會比較方便啲，喺呢度揸到我哋嘅蓮塘口岸咧就36分鐘，你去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咧約莫都係40分鐘左右。咁如果搭地鐵就耐啲啦，差唔多1個小時左右啦，先至我翻到我哋嘅口岸嘅。係啦，咁呢一種嘅產品而家講緊最大嘅優點咧，就係我覺得就係嗰個性價比上邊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喺大灣區買啲低總價咧，可以不妨過嚟呢邊咧去研究下，去睇下呢一個樓盤，可以打電話俾我啦，或者加我 WhatsApp 啦，我發啲詳細嘅資料俾到大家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差唔多啦，嗱，下集再同大家睇深圳嘅優質筍盤啦，拜拜。